好啦，咁啊，歡迎大家收睇我哋賭博研究所啊！咁啊，繼續同大家嚟到去講翻嚟緊2025年11月9號星期日沙田賽馬嘅賽事啊！嗱，咁啊，今次我哋呢個系列啦，就叫做爆冷場合買鐵三角，咁啊，同大家買翻3隻馬匹嘅。咁啊，至於今次我哋買到嘅場合呢，就為呢一場嘅第一場啦。嗱，呢一場第一場就係呢個5班1600米草地私家3欄嘅賽事嚟嘅。咁啊，大家望翻今場馬先啦，咁啊都比較多馬噶，咁啊有成14隻馬去到跑嘅，咁啊仲要再搭2隻後備馬，咁啊真係加埋埋呢，非常之咁多馬嘅，真係正式出賽馬匹係滿晒馬匹嘅14隻馬嘅場合嚟嘅。嗱，咁啊咁多馬嘅場合，咁啊到底我哋買到邊幾隻呢？係嘛？咁啊喂，到底金像馬邊3隻馬值得嚟到去買啊？嗱，其實金像馬呢，因為咁多馬嘅場合呢，其實主要嚟講呢，我都希望就係話，喂，去到搏懶噶啦，係嘛？喂，買翻懶少少嘅馬啦，咁我覺得就比較着數少少嘅。咁啊，因為始終呢啲咁嘅場合呢，都係比較亂少少啦，主張搏懶啊。咁而至於今次搏到嘅懶馬會邊幾隻呢？係嘛？嗱，第一隻我會揀到嘅懶馬呢，其實就會係黎超星搭住班德禮嘅呢一隻9號不假外求去到買嘅。咁點解會揀呢隻馬呢？我哋睇翻呢隻不假外求呢隻先啊。嗱，呢匹不假外求啦，其實最近跑得都唔算係話太理想啦，係嘛？喂，上仗跑谷草1650米5班用班德禮嚟對騎，咁啊最終都跑過第10翻嚟，咁啊都輸鬼晒噶啦。咁啊，但係點解我哋都仍然揀佢呢？我哋可以睇翻班德禮上仗到底點樣跑先啊？嗱，上場排咗3檔嚟到去跑嘅，咁啊不假外求啦，咁啊就係呢度呢隻3檔嘅。8周黑帽嘅呢匹馬，紅色箭嘴指住咗，大家睇翻實片跑啦。嗱，不假外求，嗱頭段時間你見到佢俾人夾嘅，係嘛？一夾夾一夾咧，佢又留咗後嚟到去跑，夾喺度佢唔能夠搶前，隻馬都驚啊，大佬無啦啦咁樣俾呢隻馬外閃夾埋去，咁所以隻馬都驚，咁你見到佢臨尾縮咗後面嚟到去跑。咁縮下縮咗去邊呢？咁大約就係話，喂，縮咗去一個尾4咗咁嘅位置，依家尾3，咁11號馬匹呢隻啊嘛，咁越褪越後，越褪越後咁樣嘅。咁嗱，佢今場跑到咁後呢，就係話因為頭段時間俾人夾啦，咁所以其實呢一隻馬呢，我同大家講，上仗咁樣嘅跑法呢，唔係佢想嘅，而係佢被逼嘅。被逼留後嚟咗跑，咁所以其實上仗呢，佢嗰個跑法方面呢，已經叫做係話蝕底咗噶啦，同大家講，佢走咗個尾4咁樣嚟到跑，佢已經係話蝕底咗噶啦，沿途仲要一路都咁跑，去到轉彎入直路，都唔知佢發生乜嘢事啦，係嘛？去到轉彎入直路，完全係話塞死咗隻馬噶，不假外求喺後面塞，根本上就冇跑過。係嘛？你點樣講所以佢呢啲賽績係咁樣嚟嘅，所以大家話啦，喂，不假外求上仗嘅呢啲第10能唔能夠做得準啊？不假外求嘅呢啲第10能唔能夠做得準啊？其實我認為係完全唔能夠做得準嘅賽事嚟嘅，根本上仗佢就係話，喂，跑法錯咯，係嘛？更加就係話入到直路塞車，塞到完全係跑唔到啊，冇發過力啊！咁所以不假外求呢啲咁嘅職咧，抹鬼咗佢得噶啦！你抹完佢，你睇翻佢之前嘅嗰仗，其實呢隻不假外求咧，曾經試過點咧，就係話喺沙田啦，跑呢個1400米嘅5班賽事咧，佢能夠跑到第2翻嚟嘅，入到 Q 曾經試過入 Q 的話咧，其實我認為呢一隻馬咧喺當時嘅評分咧，就已經係話有個狀態喺度啦，即係話呢隻馬其實曾經喺26分係有個狀態。嗱，你既然跑沙田26分有狀態，嚟緊又再憑住26分去跑咩呢？沙田嘅場合係嘛？沙田5班1600米，咁我覺得其實呢隻馬係話有競爭力嘅。當時呢隻不假外求呢。喺10月1號嘅呢場沙田草地1400咧，佢係排住劣檔咧擺前嚟走都得嘅，劣檔擺前嚟走都得。嚟緊呢一場咧，你望翻，其實嚟緊呢一場咧，呢隻馬就排個靚檔，排個8檔去到跑。咁我相信佢咧就係話喺嚟緊呢一場更加着數。
啊。咁如果就係話嚟緊呢一場排個靚檔更加着數，咁今場馬快馬又唔算係話太多嘅情況之下呢，我相信佢有機會就係話擺翻前嚟走啦，即係好似之前跑第二嘅嗰場啦，擺翻前嚟走啦，一放到底翻嚟都唔出奇。金像馬今場馬個形勢，你而家都多馬場合，由小馬放，其實我覺得係擺前走嘅馬着數啲，所以呢隻9號嘅不假外求，我覺得佢今次排個靚檔8檔呢，可以值得去到試一試，佢加分幅度根本上就係冇。係嘛？喂，照樣之前26分跑第二，今次照樣又係26分，其實佢肯定係喺沙田5班有威脅啦。班德禮仲要騎呢隻馬係死捉爛捉，唔鬼放手，係嘛？今季騎咗佢3仗嚟緊，繼續騎佢，所以我覺得呢隻馬呢，其實係大家唔能夠忽略嘅馬嚟嘅。更何況就係話黎超星佢嗰啲馬呢，真係儲下咁樣先嚟嘅。呢隻馬儲咗好耐噶啦。由3班儲到落嚟5班嘅咯，3班63分儲到落嚟，依家5班係時候開齋嘅，所以我覺得呢隻不假外求，大家可以去到留意翻啦。佢賠率唔差噶，一路有啲好嘅賠率噶，係嘛？今季都38倍、40倍、13倍咁樣，連續幾次都有好嘅賠率所以我覺得可以搏冷試一試到呢啲馬操練做足晒。試晒閘噶啦，由班德禮做足晒操練，先至再嚟到去跑嘅，所以今場馬我哋第一隻會揀到馬匹咧，博懶啦，揀翻呢啲9號嘅不假外求嚟到去買翻嚟。場馬我哋第一隻會揀到馬匹之後啦，就嚟到去講埋我哋第二隻會選擇到嘅馬匹啦。我哋第二隻會揀到嘅馬匹揀邊隻咧？係嘛？其實我就想揀埋呢一隻2號嘅悠悠乾坤去到買。點解揀佢呢？其實你見得到黃寶離騎嘅馬呢，你應該就知道啦。呢啲馬呢，其實係一啲擺頭走嘅馬嚟嘅。啱先講啦，其實我覺得嚟緊呢一場呢，喺個形勢方面擺頭走嘅馬係着數少少嘅，所以呢啲悠悠乾坤放得黃寶離，而佢嗰啲跑法又係擺前嚟到去走的話呢，擺前嚟到去走的話呢，其實我覺得呢啲馬係值得嚟到去搏嘅。即使就係話喂，嚟緊呢一場呢，排住個12檔劣檔嚟到去跑都好啦，我覺得呢啲馬都係要去到揀翻。點解咁講呢？因為就係話喂，最基本啦，其實你劣檔咪劣檔咯，劣檔換賠率，咁有賠率，我覺得仲抵搏啦。有時候懶馬仲着數，我覺得。同埋就係話咧，呢隻悠悠乾坤呢，其實佢前速都係夠快噶嘛。上仗你記得到佢都排9檔噶，9檔嚟到去跑。佢搶出嚟呢，都係能夠貼住條欄去到慳嘅。你睇翻黃寶離上仗點跑，9檔悠悠乾坤9檔，大家呢度呢一隻橙衫橙帽紅色箭嘴注意咗，大家睇翻10點跑啦。悠悠乾坤你見得到嘅，哇，出閘冇耐已經係話好快前速噶啦，就呃到喺前領嘅位置噶，係嘛？依家走住個大約第2、3位啦，係嘛？走住個2、3位啦，攝下咧，就俾佢攝到埋去噶啦，係嘛？呢隻馬攝到埋去埋欄去到跑添噶，走住個3位係嘛？所以其實呢隻悠悠乾坤咧，以佢嘅前速啦，我覺得即使排劣檔都好啦，其實佢仍然係話能夠佔到個先機噶，你睇翻啦，臨尾咧呢隻馬去到轉彎入直路一叫出去啦，一揈出去嚟到去到衝咧，佢都係話好好反應噶，佢唔會係話哇頭段搶咗出嚟嘥咗好似好多靚咁臨尾乏力嗰啲，佢唔係嘅，係嘛？你見到佢臨尾咧仲係話能夠同你捱到個第3嘅，所以呢啲第3咧都相當厲害噶，因為畢竟咧上仗佢對住啲對手都係唔弱噶，我同大家講係嘛？你見到佢呢啲哇臨尾仲係同你捱到個第3相當厲害啊！我覺得因為你睇翻啦，佢上仗對住嗰啲對手咧，其實講緊咩對住齊歡濟樂最樂係嘛？齊歡最樂贏到爆呢啲咁嘅馬，呢紮馬其實儲咗好耐嘛。齊歡最樂呢啲馬咧，其實講緊係之前4班52分儲下咁樣儲到25分咁樣同你嚟了係嘛？賺咗成倍分咁樣噶啦所以呢啲馬係平分賺。贏到爆又係啦，成日講噶啦，係嘛？如果之前大家有睇我哋頻道，都成日講噶啦，呢隻贏到爆係儲咗好鬼耐噶，
又係佢係嗰啲咧以往咧潘頓騎佢嘅時候咧古古惑惑嗰啲嘅咁49分、47分都撳鬼住翻嚟嗰啲嚟嘅咁所以其實去到25分呢啲咁嘅評分，佢又係賺咗成倍嘅評分嘅所以呢啲馬又係賺評分嘅馬咯，係賺好多評分嘅馬咯呢兩隻都係咁贏到佢就唔出奇嘅係嘛咁而又有乾坤贏到啲咩耀昌盛世金得意進彩飛馳呢啲咁呢紮馬咪嚟緊會再出嗰啲咯邊啲會再出進彩飛馳嚟緊再出啦，美麗多贏嚟緊都會再出咁即係話呢隻悠乾坤已經贏過嚟緊同場再出嘅好幾匹馬噶啦咁所以以馬論馬的話呢，我覺得呢隻悠乾坤咧喺嚟緊呢一場呢，絕對係要稱先啦，絕對係話佔優嘅咁所以今場馬呢。我第二隻會揀到馬匹呢，咁都繼續搏爛啦，揀埋呢啲主動跑法嘅2號悠乾坤去到買相信翻黃寶利呢個減7磅咯。好啦，咁講完今場馬，我哋頭兩隻會揀到馬匹之後啦，就嚟到講埋我哋最後一隻啦，第三隻會選擇到嘅馬匹。第三隻揀邊隻咁當然就係話唔少得潘頓嘅呢隻3號桃花多啦。咁點解會揀呢桃花多呢？我哋睇翻呢隻桃花多嗰啲賽績先啦桃花多呢隻馬呢，其實都好明顯噶啦，佢就係一隻今季幾勁嘅馬嚟嘅。今季呢，未叻過 Q 噶，係嘛？今季就1 win 1 Q， 成績係相當理想。點解今季咁勁呢？原因就係話，因為呢隻馬減分減下，減到落去5班咯，係嘛？去翻佢贏馬嘅時候嗰啲水平噶咯，其實呢隻馬。你睇翻之前呢隻馬呢，就由潘頓嚟到贏啦，咁35分贏過嘅，咁依家咪就係正35分呢啲咁嘅評分咯，係嘛？咁所以呢隻馬係去翻佢贏馬嘅時候嗰啲水平噶，咁而亦都係一隻最近有狀態嘅馬啦，咁所以我覺得呢隻桃花多其實喺嚟緊呢一場呢，都相當值得大家嚟到注意翻嘅，因為佢嗰啲第一呢，你睇翻佢贏邊啲今季嗰啲第一，贏咩富裕君子同寶寶呢啲咩無極勇將快樂老窩，你對比翻嚟緊同場嘅嗰紮馬你對比翻就知啦咁有啲馬再出啦，咁嗰啲美麗多型進彩飛馳領再出啦，呢紮馬係輸晒俾桃花多，係嘛？桃花多稱高過佢啦，咁之後再睇啦，睇埋最近桃花多嘅嗰個第二啦，佢呢個第二呢，又贏到邊啲呢個第二又贏到嗰啲咩進先生進彩飛馳美麗多型悠乾坤紅黃繽紛。係嘛？你喺同場再出嘅5匹馬，佢又贏過啦。咁所以以馬論馬，其實呢隻桃花都係能夠稱得好高喺嚟緊呢一場係稱先好多嘅。同大家講你點能夠忽略佢真係嘛？贏過嚟緊同場咁多隻，今次繼續放翻野馬拍檔潘頓去到跑呢隻馬除咗潘頓之外，都冇乜邊個識跑噶啦。仲要今次排靚檔，繼續係3檔去到跑。我覺得值得注意翻啦，所以第三隻會揀到馬匹，喂揀埋啦呢3號嘅桃花多咯喎。好啦，咁講完我哋今場馬，會買到邊3匹馬之後呢，就嚟到講翻嚟投注策略啦。買到嘅彩池呢，就會係連贏及位置挑嘅呢個彩池，用翻呢個彩池去買翻我哋啱先提及到嘅嗰3匹馬就可以啦。用一個鐵三角互出嘅方式去買翻佢哋今次就咁樣買，如果大家同我哋同路的話，不妨試一試喺嚟緊幾多賽馬啦，希望大家贏錢嘅，我祝大家贏多啲喎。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先，今日大家記得 subscribe 撳鐘仔，仲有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我哋條 video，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